Hi guys，今日同我哋一齊喺墨爾本買黑膠唱片啦！唔講咁多，Let's go！第一間係 Plug 7 Record， 咁呢間鋪頭主打嘅係 Jazz 啦同藍調。鋪頭入邊有大量嘅日本黑膠啦，其中 City Pop 咧收錄得都算多。第二間嘅 Wawa Record 咧主打嘅係 Rock 啦、Indie 同埋 Punk 二手黑膠。最後係 Searcher Record， 你可以喺呢度揾到 Rock、Jazz、Hip Hop 嘅碟。大家記得喺揾黑膠嘅時候留意下腳邊嘅盒仔啊！睇啦，我哋滿載而歸啦！買完翻到嚟啦，咁我哋而家就會嚟開箱，買咗4個類型嘅黑膠。啦，咁第一個就係現代流行嘅，之後我呢個咧勁好彩啦，係一堆可能1蚊咁樣炒，哦係咗之後10蚊就勁10蚊好抵咯。跟住我呢個就係佢係新嘅，所以好貴。錢。第二款咧就係我哋嘅盲盒啦，咁就係有啲我哋喺啲1蚊啊、5蚊啊、10蚊啊嗰啲區入邊揾出嚟嘅一啲完全冇聽過嘅歌，咁陣間就會試聽。好緊張啊！第三款咧係 City Pop 啦，係啦，係日本 City Pop。係你就係咁樣。最後一款係爵士音樂，呢個係嗰個黑膠鋪頭嘅姐姐推介嘅。之後我呢個係就係咩 I Wish You Love 啦，之後聽完之後就最中意正。耶！喂，表情，你做嗰個動作。ta-da